我英國就報咗5間，就報咗 UCL、Kings、Bristol、Warwick 同埋 Queen Mary's London。而我香港都報咗2間，就係 CUHK 同埋 Hong Kong U 啦。咁我最終喺 Hong Kong U 係就有 offer from pharmacy，而我喺英國咧全部都報 neuroscience 同埋全部都收晒嘅。我主要係同 Vicky 一齊即係佢喺度幫緊我呢一直都，咁佢主要都係幫我安排緊，即係搞 personal statement 同埋搞 interview 啦。咁其實兩方面我都覺得非常之有用嘅。我淨係記得我係因為我揀個 for neuroscience 啦，係主要係睇我嘅 personal statement，因為唔使 interview。而我覺得我嘅 personal statement 因為有 Vicky 嘅幫助啦，幫我寫得好靚，最終就因為寫得好好就俾5間校都收晒。我嘅 advice 就係唔好怕懶，唔好怕辛苦，要勤力咁樣讀書啦。同埋我覺得就唔好俾太多壓力自己，呢個就係我嘅 tips。因為我發現咗自己開始緊張，自己開始驚拎唔到成績咧，咁就會有少少退步噶啦。所以我嘅 advice 係總之揾時間休息，但係都唔好怕辛苦咯。